今日我哋福音裏邊提醒住我哋，以住基督喺大博爾山上面顯聖容，佢哋提醒住我哋乜嘢呢？曾經有一間嘅酒店，佢用一啲唔鹹淡嘅中文，因為大部分嘅遊客住嘅人都係大陸去嘅，所以佢揾人翻譯好，或者富有幽默感好咧，佢念咗一張用啲中文寫出嚟，擺咗喺 lift 隔離。佢又寫住呢個升降機要修整1個禮拜。喺呢段嘅時間裏邊，我哋好抱歉，你會令人不便同埋難受嘅。唔知係幽默咧，定係有種族歧視？話到啲人會令到人哋好不便同埋難受，其實想講嘅係令到啲人不便，令到佢哋難受。但係聽起上嚟真係好似話佢哋令到人哋不便同埋難受。大家知唔知道呢個世界上面，包括咗你同我，都好容易變成為一啲令人好難受嘅人。你我任何人都會，又或者我哋而家唔係，或者而家我哋將會喺一個過程裏邊，將會變成為一啲好令人哋難受嘅人。今日喺四旬期裏邊，已經係第2個主日，成日都聽到我哋教會提醒住我哋要歸依歸依。嗰日見到一個中學生講開四旬期嘅歸依，我話歸依點解啊？佢話要改變咯。我話佢咧好幽默喎，佢話歸依邊個歸啊？邊個依啊？一隻龜嘅龜啊？佢話一隻龜嗰件衣服好硬嘅喎，改唔到嘅。呢啲就係我哋好多時候，但係呢個四旬期嘅真係成日提醒住我哋要歸依。而今日嘅福音要我哋去邊啊？去喺個高山上面，喺個山頂上面，喺個聖山上面嘅感受。但係呢次嘅感受係同基督一齊，同埋佢三個最接近佢嘅宗徒一齊。所以我哋聽到喺福音裏邊，頭先聽到好清楚咁一段嘅事跡，耶穌顯聖容。然後之後喺山上面嘅話，有梅瑟出現，有厄利亞出現。梅瑟代表住嘅就係法律，厄利亞代表住就係先知。然後有一個聲音喺雲彩裏邊講：這就是我的愛子，我好開心，好喜悅。而跟住講一句就話：你要聽從他，聽佢講啊，聽佢講。如果俾你去到一個山頂嗰陣時候，耶穌顯聖容，睇到咗舊約裏邊、新約裏邊嘅人物，你會點？你會震驚、震撼性。而呢種震撼性令到你乜嘢咧？令到你會改變，令到你改變。所以今日教會亦用住呢篇嘅讀經，提醒住我哋四旬期嘅精神要改變，要改變。但呢個改變係要聽從佢，聽從佢。曾經有一個嘅教友，一位嘅女士，已經去到90幾歲，但已經好病重，而且好弱，都出唔到街，成日瞓喺床上面。但好多人去探佢噃，個個以為好多人去探佢嘅話，梗係好善心係嘛？佢哋好有同情心，但唔係。原來去親探佢嘅人咧，都係感覺到氣餒，感覺到一陣嘅即係無奈嘅。然後去探佢做咩咧？原來見到呢個嘅老人家開心嘅，雖然瞓喺床上面一句投訴都冇嘅，啱啱反而咧，你越去親探佢嘅人咧，出咗嚟之後咧，變得好開心，因為見到佢
咁嘅年紀、咁嘅病況、咁嘅情形裏邊都咁開心，個個都好開心咁出翻嚟。有一日有個人問呢位老人家：阿婆婆，點解你能夠喺咁嘅情況裏邊仲繼續咁開心？呢個婆婆就話：我曾經佢自己寫出，臨死之前都寫出，我話我曾經喺一個風雨山頭上面感覺到1個鐘頭嘅光榮。喺風雨嘅山頂上面感受到1個鐘頭嘅光榮，呢個就係令到佢震撼性嘅，令到呢個老人家雖然咁老，雖然係弱，雖然係病重，雖然就死，但係佢始終充滿住嘅嗰份嘅就係喜樂，充滿嘅能夠令到周圍嘅人感受到佢份喜樂，能夠更新，能夠改過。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喺個風雨嘅山頂啊，大家有冇呢個感受過？有冇感受過？其實我哋喺生命裏邊好多嘅場合裏邊，都有過呢啲喺山頂上面風雨交集嘅山頂上面，曾經有1個鐘頭嘅光榮，曾經有嘅。你記唔記得到？喺你嘅工作咧，喺你嘅家庭間咧，喺你或者睇過一出戲啊，或者甚至係一個朝聖啊，或者嗰日睇去一個帶耶穌出遊，有幾多人受到嗰份嘅感受，山頂上面嗰份嘅感受而歸依、而改變、而震撼。一個彌撒喺裏邊嘅各位，每個人都有嘅，但你記唔記翻？我希望你今日要記翻下出嚟，要記得。伯多祿喺福音裏邊就話：我哋要起3個帳棚嚟做乜嘢啊？唔係嚟做展覽，而係佢留低啊！佢要留低嘅意思，即係話要我哋珍惜呢啲山頂上面嘅感受，1個鐘頭嘅光榮。各位寫翻低啊！凡親你遇到嘅寫翻低，記翻下，用你一份嗰一路嘅回憶，回憶翻呢啲咁珍惜佢。所以好多時候就係天主藉住呢啲嚟同我哋講說話，而且每一樣嘢都係能夠俾到我哋呢份嘅祝福。但係點解我哋忘記咗呢？點解我哋好多時候揾有咩？其實我哋有嘅，不過爭在有時唔記得咗，有時唔肯去記。好多時候我哋懶惰，希望有好多時候我哋唔想，淨係墮喺翻我哋嘅舒適，喺個情景裏邊唔肯喐。曾經有人一句説就話：佢未爛咩？唔好維修啦。就係有住呢種嘅情形，但係就話你冇爛咩？你就唔理佢，佢終有一日係爛。又或者咧，根本就係佢爛咗。但係點啊？我哋唔理，我哋唔肯接受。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好多時候，我唔想去喐，唔想去行前，懶惰，令到我哋去嚟唔肯去改。例如你間房，或者你冇執，或者堆滿就係好多垃圾。有個朋友入到去房，哇！做乜嘢啊？你都唔執下床，都唔執下間房嘅，你會點啊？執完又亂翻，執嚟做咩？呢種嘅懶惰，呢種嘅接受咗啦。佢明知啊，其實明知都唔啱嘅，但佢照樣。同樣，正如一個聖人講得好好，有啲人話：喂，改下你性格啊！唔好啊，我嘅性格就係咁嘅。但個聖人就話：呢個係你缺乏性格啊！缺乏佢性格去改變，唔能夠淨咁話我嘅性格係咁。而且甚至有啲人係好中意，甚至享受喺嗰種嘅氣氛裏邊，令到自己孤單啊！享受住嗰份嘅孤單，培養嗰份嘅孤單，培養嗰份喺度埋怨，培養喺嗰度咧，令到人難堪嘅，佢好中意嘅。點解咧？咁但係令到明知道呢啲嘅事會蠶食住我哋嘅靈魂，令到我哋唔開心嘅，我哋都始終繼續嘅喎。
奇怪。舉例，你有好憎一個人，你話呢個人咧就心諗，如果唔係因為十戒，如果唔係因為會犯罪嘅話咧，我一早咧真係想碾死佢噶啦咁，有住咁嘅心。但係明知道係咁咧，佢可以點咧？佢度咧成日喺度諗到，一路諗點樣去咧用把刀插入去咧，叫下，等佢啲血叭叭聲出嚟，一路或者喺度享受住嗰種嘅心。對於你憎恨嘅人，即係話明唔明嘅意思？好誇張係咪？但係有啲人係真係享受住呢一啲嘅仇敵嘅心、埋怨嘅心、唔肯寬恕嘅心，但佢唔想改，佢唔想寬恕佢。嗰個花生嘅卡通片裏邊咧，阿 Lucy 有一日佢自己話：哎呀，今日好悶啊！心情唔好啊！咁啊 Linus 咧走埋去安慰佢，專登喺廚房整咗一個好靚嘅三文治俾阿 Lucy 你食啦，開心啲啦。仲有啊，斟埋茶，斟埋俾佢喎。咁啊問 Lucy 仲有乜嘢我想唔到，佢嚟令到你開心啲啊咁。你知唔知阿 Lucy 點啊？係啊，你有一樣嘢你忘記咗啊！忘記咗就係話就係唔知道我係根本唔想感覺開心啲。各位，如果一個人真係咁樣嘅話，佢點能夠去改咧？年青人都係啊，年青人嗰種情緒化，明知道或者佢永遠我有一日見佢笑啦，面衰上去咧，哇！成日都係咁樣攬口面，笑容啊，唔好啊！笑，我唔笑咧先至夠酷。咁樣嘅話咧，明知道要改嘅，佢唔肯。又或者一個年青人嘅媽媽話鬧佢：喂仔啊，你調轉咗件衫着啊！佢話唔係啊，而家興啊嘛。嗱，呢一種嘅我根本係唔肯改啊。所以咧，曾經有一個嘅旅行社嘅前面咧，或者派咗一張紙咧，俾所有啲參加旅行團啲人喎，幾好啊！嗰個旅行團裏邊有一張嘅指示，佢話：當你旅遊時，要心理準備事物是不同的。如果事物不如你嘅意思的話，那你就要改變你的意思。幾好嘢係咪？好多時候我哋亦都係一樣。我哋嘅心態，我哋嘅愛好，好多時候因為愛得，因為我哋嘅親人或者我哋嘅心靈嗰份良心，我哋要改變，我哋要改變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感受唔到咩？但係你聽下今日嘅福音，耶穌喺彩雲裏邊有講句説話：這就是我的愛子，聽從他。天主俾咗我哋一份嘅力量，其實我哋有力量去改變自己，改好自己。靠住耶穌基督，呢個就係信仰俾得到我哋嘅信德，俾到我哋嘅有恩寵。希望我哋懇求啊，懇求我哋嘅主。而耶穌基督咧，見得到伯多祿之後，佢話點話？不要害怕，叫我哋不要害怕。但係頭先咧講出嚟嗰啲，除咗話我哋唔想改，因為我哋嘅懶惰，因為我哋嘅固執，唔想改之餘，有一樣嘢嘅就係其實。喺後邊點解我哋唔想改咧？其實你害怕、驚乜嘢？驚你改咗之後，你要改變晒你嘅人生，你要改變晒人生，即係講笑啫。有人話禮拜苦難禮拜5要守齋嘅咩？咁啊，我唔知啊你冇講過。咁樣去嚟。就係話意思就係指好多時候我哋害怕一接受咗咧，我哋要改。但係驚咧，其實係我哋一種自然嘅反應嚟。但係唔好害怕，不要害怕。我哋害怕嘅係乜嘢？就因為害怕一啲嘅將來我哋唔能夠控制到嘅嘢。所以好多人咧好怕辦告解嘅。點解啊？點解怕辦告解啊？因為明知道咧喺告解裏邊咧，個告解嘅神父一定會叫你做咩啊？要你改啊！
所以你驚去改，所以你話我連告解都唔去。好多時候我哋一定要聽下今日嘅第一篇嘅讀經，你聽下亞巴郎。亞巴郎聽咗天主嘅說話，要離開佢嘅家庭，去到好遠嘅地方。各位啊，如果亞巴郎唔肯聽嘅話，而家我哋唔知喺邊。亞巴郎聆聽做，唔怕。各位充滿住信德啊，充滿住相信天主啊，唔好害怕。而家我哋四旬期，希望我哋咧最後，希望我哋要珍惜喺個四旬期，每年你提醒住我哋，希望我哋咧要去嚟珍惜我哋每一日，我哋嘅人生裏邊好多山頂上面風雨交集嘅山頂上面一個鐘頭嘅光榮，珍惜佢啊！嗰份嘅心係震撼性，嗰份嘅心令到我哋能夠改變。希望我哋能夠每一個時刻，主耶穌俾我恩寵去嚟改變，為更新，為咗好啲嚟改變自己。唔好害怕，有耶穌基督一齊嘅。希望我哋懇求住聖母瑪利亞，信徒之援助，信徒之援，信徒之助。咁我哋先至能夠好似能夠每一日都能夠瞻仰得到耶穌基督嘅聖容。每一日裏邊喺我哋先能夠觀察得到、感受得到呢個風雨交集裏邊嘅話咧，但係有一個鐘頭，有一個嘅時刻係光榮嘅。